最近有單自己屋企嘅嘢，咁我最近啦，即係因為我有啲嗰啲叔父啊、嬸阿姨嗰啲嘛，咁最近咧就係即係嗰啲阿嬸嬸啦，咁嬸嬸嘅爸爸就去世，咁然之後咧，即係正常都算係遠噶啦，即係我嬸嬸嘅爸爸，咁然之後我出嚟諗住啦，咁應該真係我老豆去啦，係咪？然之後我就收到一個信息。就話我哋即係嚟緊咧，阿嬸嬸個爸爸咧就會喺邊度搞喪禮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都調唔到假，因為都編排好晒啦，因為知道咗之後，隔1-2個禮拜就要去噶啦，咁然之後就話，即係我哋調唔到假，不如阿倫仔，因為我即係我老豆咁樣叫啦，阿倫仔，不如就你做代表去啦，咁樣，之後我就好似怪怪地喎咁樣啦，咁然之後咧就到最後咧都冇辦法，我代表咗我全家，即係叮叮噹噹都冇去嘅，就我自己就一條友代表晒我嗰家去，咁然之後就我去，真係就得我去啫，咁然之後咧我就即係同我老豆講，喂，咁阿爸咁就係咪要封白金嗰啲啊咁樣？阿爸就係喎，咁我封埋俾你啦。好奇怪，其實成單嘢我而家諗翻起，即係因為知道呢個消息之後啦，咁然之後咧就因為我而家我同阿丁同埋阿娜娜咧，我哋3個搬咗出嚟住噶嘛，咁然之後我阿爸阿媽就同我細佬就自己住噶嘛，咁然之後咧我就知道咗我做代表啦，咁然之後我就翻去即係同我老豆講係咪即係我去啦，咁然之後就話咁阿爸你封白金俾我就帶去啦。其實成件事我諗起真係覺得好撚戇鳩。我袋住咗嗰封白金，我袋咗1個禮拜啊，好撚癲！我冇辦法相信，我自己袋住嗰封白金，我心諗屌唔撚係喎，而家係點撚樣啊喂？好似封撚咗俾我喎而家，之後我心諗喂唔撚係喎，但係佢封撚咗啦嘛，問題冇索，嗱呢單嘢真係唔能夠講笑，冇索，白金都索唔撚係人嚟嘅。咩都可以索，白金真係咪撚索？咁然之後即係封撚咗啦，即係幾多01咁樣啦，即係實際數字唔撚講啦。佢又攞撚咗個白信封，就然之後就俾我，咁阿倫仔就交俾你，咁2個星期後咧你就幫我哋交啦。之後就好啊，冇問題啊。咁我當刻其實都喺度諗，即係好理所當然啊。我係做代表，咁我老豆俾封白金我帶翻屋企，再攞過去，好正路啊。但係唔撚係喎，諗下，我而家袋撚住封白金2個禮拜，做乜撚？即係其實唔需要啊！我到時喺度，你俾翻嗰個錢我咪得咯？你做乜封入去？而家好似封咗白金俾我咁啊！咁然之後就我心諗屌，但係我又唔撚拆得㗎喎，拆咗仲撚大鑊㗎嘛！咁然之後咧，我就將嗰封白金就一路咧就擺喺廳下面嗰個櫃嗰度咧，我就真係完全冇撚理佢，你冇得搞，因為成件事已經錯撚咗啊！咁我真係盡量諗住就係，我就將封白金就擺，即係嗰個位都好撚隱蔽，就收埋佢，諗住2個禮拜再攞翻出嚟封印咗佢先。屌你！然之後真係退到2個禮拜之後，真係正1個日啦，我先攞翻出嚟擺落個袋度送過去。其實諗翻真係好撚戇鳩啊！我同大家講啦，即係你哋可能即係大吉利是講句，即係 touch wood 講句，遲啲有機會可能真係要去到一啲喪禮、一啲葬禮，要去封白金嘅時候，你代定一個錢，再加1蚊，OK， 即係譬如1001咁樣，代定去到門口封俾佢，千祈唔好好似我咁，阿倫仔啊，咁你幫我袋住封白金先啦，咁我就到時你就帶埋去啦，千祈唔好，真係唔好話咩OK 就即係嚟緊要去喪禮，咁我就封定先啊！即係屌你老母，即係好撚似個人好 well prepare 咁，你 prepare 乜撚嘢啫？但係唔使噶嘛，咩白金之星，你咪撚搞笑先啦！其實呢單嘢好撚恐怖噶，係嘛？即係雖然即係到最後好成功送我封，即係俾咗份心意人哋，咁過程亦都冇咩事，但係真係唔好做白金之星。再癲啲係一樣嘢，就係乜撚嘢咧？咁我去到封完白金啊，其實就因為其實嗰個場面咧係好莊重，成個氣氛你係感覺到就係好壓迫，然之後大家都係好凝重。其實我嗰下即係雖然嗰個即係我阿嬸個爸爸啦，其實即係雖然話就話唔係好。即係一定係好遠親噶啦，一定係好遠親，同時間亦都係完全唔識噶啦。
即係對我嚟講，其實係唔應該有啲咩感覺㗎。但係當你去到嗰個場地嘅時候，你唔知點解好自然地你就會覺得好難過。OK， 同時間亦都係會見到個雙相，然之後你都會眼濕濕。咁其實係我一路都係 keep 住係好沉重、好嚴肅喺嗰個階段入面。咁佢呢個喪禮呢，其實都冇咩特別。但係大致上我就係同大家講，就係去到呢啲場景呢，就算嗰個人你唔係好熟悉嘅時候，當你去到嗰個環境嘅時候呢，你都投入咗一件事，都會好撚識。其實我有一兩下我都係眼濕濕。破掉有冇笑？冇笑，因為點解呢？佢呢個其實係一個基督教，佢係一個基督教嘅一個叫做送別會啊。佢嗰個唔係寫喪禮噶，佢係寫送別會噶。佢係一個基督教嘅送別會嚟嘅，因為佢係教徒。佢係一個基督教嘅送別會。咁然之後呢，中間有單嘢其實都好撚癲。咁因為呢，佢係作為基督教送別會呢，因為我其實都第一次去，我係唔了解嘅。但係佢都係要俾白金㗎，佢都係要俾白金。一完咗就即刻食咗啦，即刻食咗嗰粒糖，同埋嗰1蚊呢，我即刻用咗去搭車㗎啦。係要封嘅，即係呢個始終都係即係雖然話就係一個基督教嘅儀式，你唔理咩教，呢個係一個傳統嚟㗎。我唔係食撚咗1蚊啊！屌你老母！我係食撚咗佢吉儀入面有粒糖，有個1蚊㗎嘛，咁我就食撚咗粒糖，個1蚊呢，就攞咗去搭車。我飲啖水先，我冇辦法相信啊！即係走埋去，即係好似去機鋪咁啊！唔該，食錢啊！咁之後佢走去整部機啦，冇食喎啊！我食撚咗，係咪好撚好笑啊？屌你老母！咁然之後因為咧佢其中一 part 咧就係要唱歌㗎，佢係要唱一啲基督教嘅聖詩嘅，好撚癲！即係我周圍係有一個人咧，佢唱到好大聲，但係唱錯啊！我去到嗰一下，我真係頂唔到，真係好辛苦。即係有一 part 就係即係叫做唱埋首歌就送別咁樣啦，好撚辛苦。即係佢本小冊子入面咧，其實就即係有一啲我唔知道聖歌定係咩啦。我唔知點解，即係佢嗰個傳統就係你要唱歌，有啲聖歌要唱。OK，咁我一定唔識噶啦。咁其實我都係主要都係即係讀下咁，然之後盡量跟下細聲，等啲識嘅人唱。但係好撚癲，我附近有一個佢係唔識唱，但係勁大聲，再加有幾粒字走音，我好撚辛苦。我唔識講啊！我講真，我係好撚痛苦啊！真係我講下，我唔想回憶翻嗰個畫面，但係對我嚟講係好撚折磨，因為你知道嗰個場合係好撚莊重、好撚莊嚴、係好撚神聖嘅，但係冇辦法咯，我咪冇笑出聲。我本身讀緊，即係好細聲讀緊，我係停撚咗咯，我係即刻當刻停撚咗，然之後我係盡量係將我所有嘅情緒係壓抑得好撚犀利，我已經唔敢再唱啦。我唔敢擘大個口，正確啲嚟講，但係我嗰一刻就係我停咗落嚟，我喺度扮諗嘢咯。我嗰一刻就係扮諗嘢，然之後我就諗住快啲唱完，快啲唱完，快啲唱完。我全程就係耷低個頭，耷到好撚低，然之後冇擘大個口1秒，我冇笑，我係冇笑嘅，發誓我係冇笑。唱下歌，我真係停，我真係好似跳撚咗掣咁，之後就我又真係定撚咗喺度，然之後佢唱完之後，我就慢慢先收復到個情緒，係好撚辛苦。成件事我只能夠講係好撚錯啊！但係冇辦法，就係咁啦，call in 啦，屌我唔想再講啊！